我真係好冇用啊！戒極都戒唔到嘅，次次都失敗，仲離譜到連阿媽啲首飾都拎晒去咯，又阿爸攞啲錢去睇醫生，點知又攞咗去索 K， 我都唔明自己點解會咁做噶，已經冇錢噶啦，仲呢啲食飯錢去索埋 K， 我係咪癲咗啊？每次見到阿媽喊，我都好嬲我自己，好難受，我真係唔想再對住佢哋啦。對住佢哋，我都唔知點解會做啲咁嘅嘢嘅。我覺得自己好冇用，好對唔住佢哋啊！你哋唔好再理我啦。相信你依家個心好痛，好自責，好後悔。曾經令屋企人好傷心，拎咗阿媽啲首飾去當，又呃咗阿爸啲錢。你依家係咪覺得唔知點做好，淨覺得好難受？你係咪想繼續難受落去，自責落去？既然知道自己做錯咗，就唔好俾自己繼續錯落去。你父母都唔想你繼續錯落去，雖然係做錯咗，但係你仍然可以選擇做返好。你知唔知啊？一切嘅改變就係由呢一刻選擇開始。這一天，想知道這事件。望鏡子，鏡子中倒影那人是誰？害怕，怕得快瘋了。我試着改變，放棄討厭以前，但改變的動力實太少，就是這思想令我無法改變，就是這什麼摧毀我這一生，試着努力衝刺，實在沒法向前，更害怕這一刻